哇！中美貿易戰又升級啦！美國對中國嘅關稅加碼至145%啊！好似辣 BuBu 一樣一貨難求啊！想買都買唔到。嗱，買唔到我哋可以試下自己做 figure 喎。近排 LinkedIn 度都好流行 post 自己個 figure 喎。話你睇呢個幾型？哇！仲有呢個啊，佢係 scientist 嚟嘅。就連 Nivea 個 CEO 都 post 咗自己個 figure。嗱，其實呢啲都係個人品牌同職場形象嘅展示，同埋都係對我哋職業身份自信嘅一種表達方式啦。嗱，平時我哋 LinkedIn profile 好死板噶嘛，依家個 post 專業得嚟咧，又有翻親切感喎，可以幫你吸引到流量同埋 like。但係好似我咁啦，我自己本身係 consultant 嚟嘅，幫人做合規同埋 ESG。平時咧我又中意玩泰拳喎。所以我設計出嚟隻 figure 咧，有埋我 professional 嗰啲證書啊，西裝下面有暗藏泰拳拳套啊，專業得嚟又有型啦。嗱，如果你又想設計翻自己個 figure 咧，記得 follow 我啊！